咁啊，各位啊，勞煩啊，即係勞煩你哋咧聲話正常嘅聽到嘅打個一字唔該。咁啊，如果唔係啊，say 聲 hello 啦，幫幫手將我呢個嘅直播點讚嚇，未點讚嘅快啲點讚，咁啊分享啦，咁啊未訂閱嘅訂閱啦嚇。今日咧就同大家傾下偈啊，講下啲話題，咁啊都講咗啦。每日朝頭早啊10點鐘嘅時間咧都會見大家噶啦。Hello Gory 你好，Hello 你好啊。咁咧都會同大家傾下偈啊，講下一啲唔同嘅話題。咁有時候係有一啲即係可能花生啦、時事嘅嘢啦嚇。咁啊，但係由於即係啱啱 pick up 咁啊 warm up 下先嚇，咁所以咧即係我諗啊頭嗰幾集都係講下一啲即係自己想講嘅話題啦。OK，咁啊縱使咧呢一個嘅最近呢一個嘅即係有啲時事嘅嘢鬧到熱烘烘咁，但係咧都會講，咁但係咧就遲啲再用其他角度去講，咁啊用一啲或者去可能一啲玄學嘅角度去講啦咁樣，咁即係唔係我講啦嚇，咁啊其他一啲嘅揾玄學家去講啦。咁其實最近我諗呢一個嘅局勢啊，即係大家都有留意，好似阿 Clock 琴日都有留言係嘛，即係大家都有見到特朗普即係呢一個伊朗呢個局勢咧。咁其實我自己我係即係有一啲睇法嘅。咁其實我個角度咧就係調翻轉頭，我認為啦嚇，本人認為係有趣嘅，因為我會綜合咗，我比你哋正常一般觀眾係更加會綜合咗好多嘅玄學家嘅角度去分析。咁所以咧，即係呢個我係即係我有些少嘅睇法嘅。咁但係 anyway 呢個可以其實遲啲再去講都唔遲嚇，因為我認為呢場仗係有排打嘅。即係 so far 咧喺我記得星期日嘅時間啦，咁星期日嘅時間咧，我同咗兩位師傅咧就錄影，一個就係陳進新師傅，一個就係行運社長，咁啊拍咗2次嘅節目，咁就係其中一個就係佢哋 crossover 嘅節目。咁啊其中有一位師傅咧就話呢場仗應該好快講和㗎啦，因為見到 Bitcoin 嗰個走勢係點。咁但係咧我係唔認同嘅嗰樣嘢係，因為咧現時我睇嗰個情況咧就係即係美國同埋呢個以色列咧係一齊去出手去搞呢個伊朗。咁我認為即係以伊朗同埋以色列嗰種咁樣嘅性格咧，你再加上見到呢個伊朗咧，佢係完全係地圖炮式地去反抗咧。咁我認為根本呢場仗係冇可能完嘅嚇，嗰件事係即係伊朗直至到佢即係基本上可能係即係完整地撲街嗰一日嘅啫，又或者就係打到以色列唔想打嗰一日。即係你問我以色列，即係可能開頭我會認為佢係一個即係受到一啲嘅即係不良嘅對待啦，係嘛？但係我認為嗰樣嘢。佢亦都喺即係呢個內塔尼亞胡喺之後嘅某一啲嘅情況似乎佢亦都係嗰種就係我哋琴日嗰個話題啦，就係即係似乎嗰種憎恨性啊，對於仇恨嘅報復啊，係咪？對於仇恨嘅報復啊，我認為內塔尼亞胡有一種執着咁所以呢個即係中東嘅戰爭咧，我認為喺2026年咧，或者至少咧上半年咧係一個無可避免嘅情況嚟嘅咁啊 Clock 話琴日喺 Moco Mall 見到閒運社長，如果我將你呢段説話轉發俾佢聽先，佢有冇隔離仲有冇朋友先？佢隔離仲有冇朋友先嚇？咁你可以俾完整多啲資料啊。咁佢 OK 嘅，其實閒運社長係幾搞笑嘅請轉述佢真人型過上鏡得冇問題。依家我就 cap 低佢然之後咧我就 send 俾佢OK。有女有女，喂嗱講得清楚啲啊嚇，咁佢大部分都係女性朋友嚟嘅，佢個人就即係都係口花或者係似係好爆，但係其實個人係正常嘅佢個人都 OK。好嗱，咁開頭講咗少少啦，係嘛？即係呢啲咁嘅時事或者一啲大細嘅話題，咁嚟緊之後就都會再去講啦。咁因為我認為呢場仗係絕對冇咁快打完嘅，大家放心所以你話喂，對於赤馬紅羊劫咁樣咁。我自己單拖我都想講呢個 topic 嘅，問心講，因為小弟集合咗好多嘅玄學家嘅睇法，我有我一啲嘅個人嘅諗法，咁可以即係遲啲又 up 下啦咁。好啦，咁今集我又真係想講一講啦呢一個嘅網台係嘛？兄弟爬山各自努力，即係大佬呢一句説話，大家都仍然好記得㗎啦，嗰樣嘢係咪？兄弟爬山各自努力，即係喺河馬事件嘅時候咁即係喺未有一啲叫是是非非，或者喺未有一啲是非爆大嘅之前咧，其實小弟已經係不斷去強調兄弟爬山各自努力呢樣嘢㗎啦即係如果大家有跟開或者有聽過嘅話，就即係少不免我相信應該都記得啩，係咪先 ？OK。咁其實老實講啦，嗱呢段説話咧就唔係我講嘅，其實我都係執口水尾嘅啫。有冇人知呢一句説話係邊個？即係喺網台
有冇人知呢段説話兄弟爬山各自努力喺網台界邊個先係始作俑者啊？有冇人知啊？我想問下，睇下現時即係雖然都係得幾十兜友，但係睇下有冇邊個係跟開網台？即係當然啦，網台其實基本上啦，2008年、2009年開始，其實就係即係當然係一啲時事啊、政治啊嘅類型嘅網台為主啦。咁係嘛？有冇人知道啊？兄弟爬山各自努力呢句説話，知唔知係其實係邊個開始講先嘅？有冇人估下可以？邊個笑啊？笑邊個？笑邊個？邵子峰定係笑邊個？冇喎，唔係，再早啲㗎啦，好大啲嘅人物嚟㗎。Happy Mum 話 You said 係我講嘅咁樣，都唔係，我都係執口水尾嘅。嗱，我哋做人真係好，我哋做人好均真嘅。我講就我講嚇，咁啊，我抄嘅，我亦都會話俾你聽，我係抄嘅啊，我就唔會好似依家咧，真係始終小弟咧，即係嚴格上嚟講，我哋都係即係經歷過老一輩或者上一代嗰啲嘅 YouTuber， 咁咧，所以我哋做人係有啲道義嘅人嚟嘅啊。邊個陶邊個陶傑？唔係，其實咧 Mr. Siu no 都不是嚇，其實係毓民講先嘅。兄弟爬山各自努力，我話俾大家聽，最先咧講呢段説話嘅人咧，其實係黃毓民。咁啊，對於毓民咧，即係小弟又係因為我喺香港人網啊，即係佢哋都真係叫做曾經係最高峰嗰個時間，咁啊小弟做咗一段時間啦。咁我都即係十分拜服於呢一個阿蕭先生同埋阿黃先生，即係佢哋嗰個嘅能力啦，嗰種嘅光輝之下啦嚇。咁啊，所以其實對於佢哋嗰啲嘅説話咧，或者佢哋嘅思考模式咧，當然小弟係十分之欣賞啊，亦都係即係用之嚟去學習嘅嗰件事啊。兄弟爬山各自努力，其實係冇錯啦，係 Raymond Wong 毓民先生嘅，其實係毓民講先嘅呢句説話。OK， 咁呢句説話佢嘅出處啊，當時又係點樣咧？係好有趣嘅喎。兄弟爬山各自努力，其實大概嗰個意思就係，因為首先第一，大家都知啊，當時咧毓民係咩黨啊？社民連啊嘛。咁你要理解啊，即係呢啲老一輩啊咁有才華嘅人咧，佢哋一舉手一投足咧，往往其實係有含義喎。你要記住，即係佢唔係好似我哋小弟呢啲咁嘅市井之徒啊，即係求其做啲嘢可能係冇意思嘅喎，係嘛？但係佢哋呢啲咁嘅老一輩嘅人物咧，你真係唔好睇輕佢哋每一句説話，全部都係有意思嘅。OK， 兄弟爬山各自努力，其實就係講緊當時社民連咁啊，你知啦，毓民就教主啊嘛，係咪？咁啊教主咁啊做呢個黨主席，咁啊始終咧都總會有輪選嘅一日嘅。咁啊到底邊個可以接到毓民嗰支棒咧？係嘛？咁啊當時就大家都知道啦，咁已經有幾個即係一啲嘅人物出現過啦，包括就過咗身嘅盧永樂先生啦，咁啊跟住然之後啊陶君行啦，係咪？咁啊跟住然之後仲有啊呢一個嗰個有個叫季思傑啦，季思傑就再後期啲啦。咁啊仲有馬草黎啊，馬草黎邊個啊？任亮憲啊。咁啊講開講啦，任亮憲先生咧嚟緊，我哋同佢會有一啲嘅合作嚇，咁大家拭目以待。OK， 任亮憲咁啊非常有趣，所以當時咧你見到咧毓民咧其實就間唔中咧就喺節目嗰度咧就會不斷喺度強調啊，兄弟爬山各自努力。其實呢句説話咧就係同自己嘅黨嘅人講，又或者同公開一啲觀眾講，就係你哋自己努力啦嚇，你哋自己去做嗰件事就係嘛？總言之，兄弟爬山各自努力，到最後得一樣嘢嘅啫，就係睇下邊個爬到上嚟。所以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兄弟爬山各自努力咧，喺網台界嚟講咧，其實就係毓民大舉先講呢一樣嘢嘅。咁而佢嘅背後含義咧，話咗俾大家聽啦。OK， 咁所以咧，即係時至今日啊，喺當時當刻，即係都已經原來驀然回首，已經係講緊1年幾前嘅狀況。咁小弟就借用翻呢一句説話啦，兄弟爬山各自努力，呢個基本上原則上就係一個網台界嘅做法啦。因為到最後其實大家都係講咩咧？就係講 view 啊，即係或者係講訂閱數嘅啫。咁而呢個訂閱數 view 數嚟講咧，嚴格上嚟講當然永無止境啦，係咪先？即係你認為蕭若元嘅訂閱數90幾萬好高咩？哦，仲有一個叫老高嘅，佢600幾萬咁樣，係咪？咁但係咁大家希望無非都係爬到高處啫。咁所以我認為呢一個情況同網台界都一樣，咁啊唯有就係各自努力啦嗰件事，啱唔啱？
咁所以呢一句説話就係衍生帶出，即係今日我想講嘅呢樣嘢啊，即係網台界嘅一啲嘅競爭啊嘅重要性喎，呢個係相當有趣喎啊！網台界嘅競爭嘅重要性，即係要大前提先 set 咗一啲原則嘅，就係即係同大家講嘅嗱。首先第一啦，今次呢一個直播千祈唔好攻擊任何其他一啲嘅網台啊，因為我想講呢個 topic 咧，純粹都係話啦，喂。第二日嘅環線直播，梗係講翻啲我想講嘅嘢啦，係咪？平時都冇乜機會去講呢啲話題嘅，咁啊，梗係講我想講嘅嘢啦，係咪？好啦，所以我係唔介意有幾多人聽，但係總言之，我好想講啦，因為已經忍咗手嘅一段時間，冇點樣去做直播啊，去講下呢啲嘢啊嘛，啱唔啱？咁啊嗱，呢一個嘅即係網台嘅一啲嘅競爭咧，從來係不斷都有。點解咧？因為呢樣嘢係一個人性嚟嘅。呢樣嘢係人性嚟嘅，喺一個 YouTube 嘅平台上邊啊，咁啊即係做呢一個嘅節目，咁啊其實即係有啲人就當然係認為嚇 YouTube 呢樣嘢啊，或者即係一個網紅係佢嘅嘢啦，係佢嘅事業啦咁樣。咁但係喺我嘅角度嚟講，我認為即係做一個 YouTuber 其實係同打一份工係冇分別嘅。當你做到某一個嘅階段，或者你做到某一個嘅位置嘅時候咧，你呢個感覺咧係會越嚟越明顯嘅，因為你正常開一個 YouTube channel 或者做一個 YouTuber 咁樣，咁你當你踏入咗呢一樣嘢，你開頭嘅時候你梗係會去講好多一啲你想做嘅嘢啦，係咪？你好想講啊，我好想食呢樣，我好想分享呢樣嘢，係嘛？亦都正就係因為有呢樣嘢，因為你想咁，所以你就有一個衝動就去做呢樣嘢嘛，係咪？啱唔啱？咁但係，當你去做到某一個嘅階段嘅時候，其實你係會有滑牙啦、乾糖啦嘅情況發生嘅，即係例如假設我假設啦嚇，我好中意食日本菜嘅，我要食勻全香港18區嘅出色嘅日本菜咁樣 ，OK？ 喂，開頭一定係有 gimmick嘅，因為你做得呢個 topic， 你點都會袋住幾間或者10幾間，你覺得佢係做得出色嘅，啱唔啱？好啦，但係個問題就係，好啦，10幾間，我當你每個禮拜出一條片，即係你做咗10幾個禮拜啦。好，10幾個禮拜之後咧，咁你就開始要出邊揾噶啦。當你喺出邊揾一啲新嘅餐廳嘅時候，咁你要記住喎，有啲係真係會符合你預期，你係會發掘到佢有趣嘅地方，所以你會繼續有嗰把火去將嗰個有趣嘅地方可以展現到出嚟。但係有啲可能係名過於實嘅，係唔掂嘅，又或者你根本當你已經不斷重複演繹嗰種嘅presentation 嘅方式嘅時候咧，你會係有一啲你都會覺得唉，咪又係咁，係嘛？咁你就會唔知點樣，或者你諗唔到一個新嘅演繹方式。如是者，可能半年、1年、2年之後，你團火其實就會熄咗。即係喺小弟嚟講啦，喺小弟嘅角度嚟講啦，即係我哋焦點啦，好多一啲嘅玄學嘅節目啦，我哋開台嘅時候咧，都係主打玄學預測嘅節目啦。到今時今日，我哋做咗6年，邁向緊第7年。喺小弟所見過嘅、經歷過嘅、我見到嘅，我都可以話俾大家聽。有冇人係曾經想抄我？又或者唔好講到話抄我啦，但係想佢咁啱有個概念係做緊同我做緊一樣嘅嘢，係嘛？當然係有啦。小弟並唔係一個叻人，係咪？咁所以喂，即係我哋既然唔叻嘅，即係都係同大家一樣啫。學阿黃子華話齋，係嘛？咁我哋係咩樣啊？我哋咪隻市民咁嘅樣咯，係咪？即係大家都係同 level 嘅啫，其實就 OK。咁所以我做到嘅，我諗到嘅，我做得出嘅我做緊嘅嘢，當然就大把人都會係咁樣做啦，係咪？即係我就唔係好中意嗰啲認屎認屁嗰啲，成日嗰啲你見到有如果抽下水先，嗰啲有某啲 YouTuber 嗰啲成 Q 日又話自己咩中又中嗰啲咧，我最討厭就係呢班人嘅，即係好老實嘅，我最討厭就係呢啲人，即係尤其是嗰啲咩雨後陽光嗰啲咧，成撚日都係咁樣嘅。每一個月就喺個標題嗰度又自己中又中啊！屌，如果係咁講啊，咁焦點我話俾你聽啊，我哋嗰啲師傅啊，嗰啲標題啊，成撚日集都係咁中又中添啦，係咪嗰樣嘢？咁所以即係咁 anyway 啦，每個人有佢唔同嘅風格啦。OK， 好，抽水完畢。咁但係我又想講翻，即係頭先講嗰樣嘢，即係我做到嘅嘢或者我做緊嘅嘢，喂，坊間大把如是啊！
但係真係邊個MeWe做得好成功，絕對唔係。sorry， 我想話俾你聽，其實我成日都覺得我哋焦點係做得好垃圾。我係成日不斷想改嘅，即係如果有認識我嘅人，我每年我都一定要有一啲嘢係要創新嘅。今年要同上年唔同，上年要同前年唔同嗰樣嘢。不過老實，喂，坊間我話俾你聽，呢幾年我見到有唔同嘅 channel， 同我做緊嘅嘢都係一模一樣，但係有好多1年2年收咗皮，3年頂籠3年都收埋皮。點解？唔係佢渣，唔係我叻，唔係我有運佢冇運，而係我話俾你聽，其實嗰樣嘢係佢哋唔懂得，或者佢哋冇去嘗試去真真正正了解究竟嗰個 so call 所謂嘅競爭嗰樣嘢。佢哋睇少咗競爭呢一樣嘢，而令至到佢哋冇咗把火。火係好緊要噶，因為當你去做到某一個情況，做到某一個位嘅時候，你要學會同人比較先至得。我話俾你聽，其實人性啊就係咁啊。點解你會開條 YouTube channel？ 點解你會想分享？因為你認為分享有一個喜悅。嗱，有一部分人係會覺得咁樣嘅，分享係一個喜悅。但係我想話俾大家聽，更多人係認為分享係一種自我嘅快感。我要將自己最靚嗰面俾人哋睇啊嘛，係咪先？係嘛？喂，你覺得好開心？哇！即係我識得有一啲人咧，係佢出完嗰啲片咧，自己出完嗰啲片係不停睇啊！我話俾你聽，我係見過呢啲人，而呢啲人我曾經同佢合作過啊！嗰件事係好笑啊！我就係哇！我成日行過見佢，屌你又睇緊自己嗰啲片，佢淨係聞住個 mon 咁樣去睇嗰隻嘅喎。咁呢啲唔使講啦，咁你梗係 feel 到佢好喜歡。係嘛？佢好喜歡自己嘅片啦，咁但係 anyway 冇錯嘅呢樣嘢，人即係坦白講句，佢中意自己咁唔得咩？係嘛？即係你同阿麗莎姐一樣嗰啲，你見到哇佢花枝招展係嘛？日日都要盡量唔同衫唔同帽咁樣，雖然個頭臭嘅，係咪咁樣？咁但係你見到喂，咁佢中意表現自己。咁你見到麗莎姐講嚟講去都係以前自己有幾叻咁樣呢啲，其實當然喺觀眾角度嚟講，梗係覺得老撚土啦，係嘛？但係嚴格上嚟講，佢冇錯嘅，因為雨後陽光 Raymond Wong 係嘛？張國榮個仔啊嗰個台邀請佢做嘉賓啊嘛，咁而又任鳩佢噏，咁所以梗係冇錯㗎。嗰件事係個台都俾佢上嚟去展示自己啦。咁我哋做觀眾嘅得唯一一個選擇嘅啫，就係咩咧？咪就係唔睇咯。如果你唔中意嘅話，啱唔啱先？嗰樣嘢就係咁咯。咁所以佢做緊一樣，佢就好想展示自己、表達自己嘅嘢嚇。你吹佢唔脹，而呢樣嘢人性嚟嘅，好大部分嘅一啲嘅 YouTuber 嘅都係做緊呢樣嘢。但係正呢類型嘅 YouTuber 咧，就我話俾你聽，就係最危險嘅嗰件事啊！就係因為佢哋冇一個競爭，佢哋覺得自己就係天下無敵噶啦。哇！你睇下我食嘢個樣幾好睇，哇！你睇下我講呢一句講得幾好，係嘛？哇！你睇下，哎呀，我都覺得我真係好聰明啊，我真係好叻啊，咁樣係嘛？佢縱使佢冇講出嚟，但係佢個心一路喺度諗緊呢樣嘢，係咪？即係當一個人如果佢冇咗一種係同人去比較或者去競爭，而佢不停其實就係停留緊喺一個自戀嘅狀態嘅情況之下咧，咁我話俾你聽啦。通常呢啲 channel 咧，或者嗰個人係咁樣咧，我見到佢嘅時候咧，我大概我都心入邊都幫佢計到數，佢可以做到幾耐啊！即係好老實嘅呢個，因為見太多啦，即係呢6-7年見好多一啲嘅 YouTube channel 都係咁，即係尤其是你話喂，可能有啲 channel 真係嘅，佢直情係曾經試過最開頭係衝住我嚟嘅，直情我個台有咩師傅佢就諗住即係盡叫咁樣，係去到咁樣嘅。咁我都即係我係唔介意，即係嗱，我 exactly 我係用唔介意呢一個字，大家要理解啊！我係用唔介意，點解咧？因為原則上我係介意嘅嚇，原則上我係介意。喂，確實啦，係咪先？點解唔介意啊？嗰樣嘢我做緊嘅係嘛？咁而當小弟即係叫做係用緊呢一個模式去做嘅時候，你有人抄或者有人一齊做啦，喂，咁都冇問題啊！但係個問題就係你又用緊呢個模式。而你係諗住衝住我嚟，諗住揼走我套嘢，咁我點解可以唔介意啊？嗰樣嘢啱唔啱先？我梗係介意㗎。即係如果你用大家同一人係做緊，即係都係打緊 YouTube 呢一份工嘅心態，喂，我同你係同事，係咪？我做緊呢啲嘢，你啊係嘛？諗住好似唔知搏乜咁樣搶我啲嘢，一樣道理啫嘛。所以點解可以唔介意咧？
當然係會介意㗎，係嘛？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唔緊要。第一咁當然就係鬥命長啦，係咪？第二就係咁咪盡量自己再嘗試下用唔同嘅模式咯，係嘛？又或者第三就係咁你自己，起碼你就要勤力過人哋咯。嗰樣嘢大概就係咁樣咯，係咪？即係如果你自己唔勤力，就乜嘢都冇得好講嘅，我覺得。因為呢樣嘢，第一 YouTube 係會牽涉利益嘅，牽涉盈利嘅。咁你連係自己係能夠可以賺錢嘅嘢，你都唔勤力嘅話，咁冇得好講啊！邊個可以幫到你啫？嗰件事嘥氣啊！嗰件事係咪？咁所以做 YouTube 其實 YouTuber 一定係要勤力嘅。呢個我係呢個即係不二法門嚟啊！嗰件事做 YouTube 一定要係咁樣。咁所以呢個所謂 so called 競爭性之前啊，咁一定係要講呢樣嘢啦，啱唔啱？我哋睇下 Clock 先啊，佢話香港 YouTube 台少競爭就會變成睇大陸或者台灣或者其他華人嘅 YouTube 或者海外 YouTube 台，希望多啲 YouTuber 可以圍到皮啦，促進香港經濟同埋文化建立。呢個我嘅睇法係一半一半啦，我一半贊同你呢個睇法啦。因為首先第一，其實香港咧嗰個嘅市場咧，你要理解香港 YouTube 嘅市場咧。嗱，如果按我估算啊，即係香港有700萬人啦，啱唔啱先？係嘛？香港700萬人，我當啊，有一啲新侵入嚟嘅，咁大家明我講咩啦？再加埋一啲走咗嘅，咁喂走咗嗰啲唔計啦，走咗嗰啲本身就係嗰700萬人入邊噶嘛，係咪？咁但係有啲係新侵入嚟嘅，我當800萬嚟，好未 ？OK，800萬人，香港800萬人。真真正正每日係會點都去 YouTube 上一上 YouTube 睇下有咩片睇嘅人咧，其實我認為 daily 係講緊係可能80萬至82萬到啊，80萬至82萬。咁可能你一聽你會覺得哇屌咁闊嘅，喂大佬嗰度爭40萬喎老細，係嘛？咁當然啦，喂大佬我估呢個數我梗係先係會保守，即係我梗係會有保守嘅情況喺度啦，係咪先？大膽啲都得㗎，估200，直接就估200萬都得㗎。但係個問題你計算錯誤咁解啫，係咪？咁我估80至82萬呢個數係點得嚟咧？就係因為你可以大約睇得翻每一日，如果喺香港咁先算啦嚇，即係一啲嘅真正嘅出名嘅 YouTuber 咧，佢哋嘅 view 數啊view 數嘅比例。咁啊，同埋再加上即係除翻開，可能佢哋出片嘅數量啦，同埋正常人每日睇片嘅時間有幾多咧？咁我係曾經即係好戇居地，即係用足一日嘅時間去計呢條數嘅。咁但係即係 anyway 呢個唔會再做啦，呢個動作係。咁但係總之喺我嘅估算之下咧，即係每一日 daily 啊，一定會開 YouTube 嚟睇嘅人咧，有幾多咧？即係大約係80至82萬嚇。咁但係同時喎，你要理解喎，呢80至82萬，我就當足佢82萬嚟好味咁。其實你計一計翻咧，喂82萬喺800萬人嚟講，你呢個數本身已經係細嘅。即係香港啲人成日都講就係話香港嘅市場唔大咁樣，就係因為人口得800萬，得700幾萬係嘛？好啦，咁你再計翻個比例咯，800萬人入邊嚇得82萬或者至到80萬人係每一日會上 YouTube 嘅啫，即係講緊係可能1/10。即係10% 嘅人係有機會係會日日咁樣去做，咁你會話咁少？係啊，我就話俾你聽就係咁少咯。點解啊？因為香港始終面對一個情況就係其實佢就係同大陸係會同化啊嘛嗰件事，所以有幾多人係即係已經係唔睇 YouTube 或者佢唔會日日睇嗱。你記住啊，我頭先所講呢個80萬至到82萬呢個數字咧，係每一日啊一定睇啊，係每日一定睇。如果佢2日睇一次、3日睇一次咧，已經唔計入去㗎啦。OK。咁所以香港現在嘅情況就係有一班人其實佢哋係可能講緊日日啊，唔一定睇 YouTube， 但係可能就走去睇小紅書啊、抖音啊、TikTok 啊嗰啲咯，啱唔啱？就係因為佢哋唔係純正香港人，即係呢個好坦白。又或者就係嗰個 generation 嗰個問題，即係嗰個年齡層啊，嗰個年齡層嗰個問題，即係你話喂叫一啲可能10幾歲僆仔僆妹。或者甚至乎10歲好未係嘛？喂，佢都係睇，我話俾你聽，佢就算睇 YouTube，佢都係睇 shorts 比較多，佢都係睇短片。你同佢講，你叫佢，你話喂，開住個橫島嘅教學影片嚟睇，佢哋係睇唔到嘅，睇唔到有2個層次去講。第一，佢哋係冇興趣睇；第二就係因為基於佢哋已經嗰個嘅文化或者佢哋嗰個身體結構問題。即係我發覺真係喎，有啲年青一代嗰啲佢哋確實都係咁樣嘅。即係你同佢講，你如果簡單啲講，你同佢用
3分鐘去講一個道理或者講一個故事咧，佢 get 唔到嘅，佢會同你講可唔可以1分鐘啊咁樣。因為佢唔係串啊，而係個問題就係1分鐘佢先理解到㗎嘛，嗰樣嘢就係咁。咁所以變咗你話喂，一啲真正嘅詳細教學視頻，其實最年青嗰一代佢哋越嚟越嗰個理解能力係 get 唔到啊嗰件事。呢個係佢哋身體結構啊、身體構造嗰個變化嚟嘅嗰樣嘢，係去到咁樣。咁所以點解現在 YouTube 話俾你聽，睇嘅觀眾其實係越嚟越兩極嘅，一 part 係年紀比較大或者越嚟越大嘅觀眾，第二批就係佢哋係專係睇一啲遊戲直播嘅，即係你例如最近嘅咩生化危機嗰啲咧，咪啱啱出嘅一隻 game 咁啊好 hit 啦，係嘛？咁啲人會直播打機啊嘛，咁啊好多人去睇咯。依家個情況就係咁，所以 YouTube 你現在網台觀眾群嗰個數字或者觀眾群佢哋就係即係處於一個咁樣嘅情況咯。